你係咪都試過？明明無穿無爛，好日都唔病一次，但行下街，甚至坐喺茶餐廳飲緊杯熱奶茶嗰陣，突然之間覺得個心好翳，眼淚差啲忍唔住飆出嚟。好多老人家同埋中年朋友去睇醫生，醫生通常會話你轉季敏感，或者話你年紀大咗，更年期，神經衰弱。你買咗幾多保健品，煲咗幾多劑中藥，晚晚去公園散步，但都係解唔開嗰種唞唔到氣嘅感覺，心入面始終好似穿咗個窿咁。今日我喺度同你講一句反常嘅真說話，其實根本唔係你身體出咗事，你以為係自己老啦、差啦，其實係有一股睇唔見嘅力量喺冥冥之中扯住你。呢個世界上最重嘅力量唔係地心吸力，而係牽掛。陰間王者最牽掛嘅人身上往往會有3個記號，如果你身上有呢啲記號，請你一定要為佢哋點一盞長明燈，因為呢啲絕對唔係撞邪，而係親人隔住陰陽界線嘅求救。我哋由細到大聽埋好多鬼怪故仔，舊陣時啲街坊一講起陰氣、撞鬼、陰陽眼，就嚇到面青口唇白，即刻要去揾師傅作法求平安符，或者攞啲碌柚葉嚟沖涼。大家都覺得凡係陰界嚟嘅嘢都係惡嘅，係會害人嘅。但係大家有冇靜低心嚟諗過，嗰啲令你半夜驚醒、令你心頭發酸嘅陰氣，可能根本唔係乜嘢遊魂野鬼作祟，嗰個喺暗角默默望住你嘅，嗰個令你無端端流眼淚嘅，可能就係你以前最親、最痛、最唔捨得嘅先人，係你生前世到碌嘅父母，係你相伴咗幾十年嘅伴侶，又或者係你放唔低嘅手足。佢哋肉身雖然已經走咗，但係情緣根本未斷。民間傳統成日講頭7回魂，話先人會喺過身之後嘅第7日，跟住牛頭馬面返嚟陽間睇最後一眼，了結心願，然後就會安安樂樂去飲孟婆湯，去投胎。但現實又係點呢？現實係好多先人根本行唔開，佢哋亦都唔肯行，佢哋企喺陰陽嘅交界，望住你喺靈堂喊到呼天搶地，望住你返到屋企對住佢張相發呆，望住你攬住佢生前住過嗰件舊冷衫流眼淚，佢哋個心一樣係痛嘅。好多人以為先人留戀陽間唔肯走，係因為佢哋貪戀世俗，唔係啊，係你嘅眼淚，你嘅唔捨得，你日日夜夜嘅思念，化成咗一條好粗嘅無形鎖鏈，將佢哋硬生生綁喺原地。佢哋走唔出呢個執念，覺得你仲需要佢，或者覺得自己未盡責照顧好你，唯有喺你身邊徘徊。但係陰陽始終有別，陰界嘅氣息同陽間嘅生氣一撞，佢哋無心傷你，但你嘅身體卻會最先產生反應。呢啲生理同情緒上嘅異動，就係佢哋留喺你身上嘅記號。今日我哋先深入講第一個記號：夜半無端驚醒，同埋嗰種入獄嘅莫名心酸。好多心思敏感嘅人，特別係重感情、平日裏面心地善良嘅人，喺至親過身之後嘅幾個月，甚至幾年裏面，會突然多咗一種好奇怪嘅生理時鐘。每逢去到凌晨3點至4點左右，亦即係玄學上俗稱嘅陰時，你就會無端端彈起身，個腦異常清醒，但個心好沉。你以為自己發噩夢，但又記唔起個夢到底係乜，只係覺得成間屋好靜，靜到有啲心慌。摸一摸眼角，仲有啲濕濕地。點解偏偏會係呢個時間？因為喺傳統佛理入面，凌晨呢段時間係陽氣最弱、陰氣最盛嘅交界點。人死後投胎前嗰個階段，佛學叫做中陰身。中陰身嘅靈識係好輕嘅，無肉體束拔，就好似秋天嘅落葉咁，隨住業力同執念嘅風飄嚟飄去。當佢哋太掛住你，或者見到你過得唔好，佢哋嘅靈識就會順住呢股情側嘅風靠近你身邊。你半夜醒咗嗰種心痛，其實好大程度上唔係你本身嘅心痛，而係佢哋嘅悲傷透過氣場嘅共振直接傳遞咗俾你。佢哋已經冇咗肉身，冇把口可以出聲，冇對手可以拍下你個膊頭話我喺度，我好掛住你。佢哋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憑住直覺靠近你。但係陰界嘅氣場太過冰凍同沉重，當佢哋一行埋嚟，你陽間嘅肉身接收到呢股頻率，神經系統就會自然轉化為胸口翳悶，無端端發脾氣，甚至係一種深深嘅無力感同悲涼感。你行街覺得心翳，食飯覺得無味，
其實係你個靈魂聽到咗佢哋嘅喊聲。所以老友記，當你下次半夜醒咗，覺得心慌心酸，千萬唔好驚，呢個絕對唔係撞邪，呢個係親人發出嘅求救信號。佢哋喺黑暗嘅中陰界入面揾唔到路，佢哋被自己嘅執念同埋你嘅眼淚困住咗，迷失咗方向。佢哋需要嘅唔係你驚佢，亦唔係你買啲驅邪嘢趕走佢，而係你需要睇破呢層生死嘅牽絆。你越係糾結，佢哋越係痛苦。除咗半夜彈起身同心危，有啲人身上嘅記號會表現得更加直接。佢哋唔單止會醒，仲會頻繁咁發同一類夢。但係呢啲夢同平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嗰啲無厘頭夢境係完全唔同嘅。你會真真切切咁夢見先人叫你個名，見到佢哋住生前嘅衫，甚至夢見佢哋帶你行過啲好陌生嘅皮，或者見到好大好急嘅水流。老一輩嘅老人家成日叮囑，發夢見到死人叫你，千祈唔好應啊！見到佢哋帶你行，千祈唔好跟住走啊！點解老人家要咁着緊咁講？嗰啲屁，嗰啲水，到底代表緊陰界嘅咩秘密？佢哋喺夢入面拉住你，究竟係想害你，定係有其他隱情？點解老人家要咁着緊嗰啲屁，嗰啲水，到底代表緊陰界嘅咩秘密？其實喺佛學嘅角度嚟講，呢啲夢叫做隱魂夢。夢入面出現嘅水流、屁輪、陌生嘅大屋，或者灰蒙蒙嘅霧氣，全部都係中陰界，即係人死後未投胎前嗰個空間嘅具象化表現。陰間無太陽、無實體嘅風景，所有景象都係由亡者嘅業力同潛意識幻化出嚟嘅。老人家叫你唔好跟住走，唔係因為你個先人變成咗厲鬼想害你，而係因為佢哋太過孤獨、太過無助，潛意識入面想拉埋你入去佢哋個世界，想你留喺佢身邊作伴。你想下，一個啱啱過身嘅人，肉身冇咗，周圍黑冚冚，得返一絲微弱嘅神色，佢哋驚唔驚？佢哋好驚㗎。地藏經入面講，中陰身嘅眾生就好似秋天嘅落葉咁，隨住業力嘅風飄嚟飄去，冇得自己控制。喺呢個咁彷徨嘅時候，佢哋唯一記得嘅，唯一覺得溫暖嘅，就係生前最親嘅你。於是佢哋嘅靈識就會順住呢份強烈嘅思念，穿透陰陽嘅界線，行入你嘅夢入面。佢叫你個名，拉你過皮，其實係一句無聲嘅哀求。我好驚，你陪下我啦。如果你喺夢入面心太軟，應咗佢，甚至真係跟住佢過咗嗰條皮，你嘅神識就會同陰界嘅氣場產生極強嘅連結。醒咗之後，你會發現自己成個人虛脫，面青口唇白，甚至大病一場。因為陰陽係相沖嘅，佢哋嘅愛喺陰間係執念，但嚟到陽間就會變成一股冰冷嘅寒氣，直接傷害到你嘅肉身。為咗令大家更加明白呢個道理，我講一個舊陣時民間流傳落嚟嘅古仔。喺清代嘅時候，南方有一條村，村入面有個女人叫秀姑。秀姑份人好命苦，老公早死，留低一個得5歲大嘅仔相依為命。秀姑將個仔當做命根咁死，有咩好嘢都留俾個仔。可惜天意弄人，秀姑喺個仔5歲嗰年染咗急病，幾日就走咗。臨死嗰陣，秀姑對眼死都唔肯合埋，對手死死咁捉住床邊個仔件衫仔，滿眼都係恐懼同唔捨得。佢擔心自己死咗之後，個仔冇人照顧，會被人恰，會挨餓。呢份極度嘅牽掛，令到佢嘅靈魂根本去唔到投胎。秀姑走咗之後嘅頭幾個月，個仔交俾咗村入面嘅親戚照顧。但係好奇怪，個仔晚晚去到凌晨3點幾，就會突然喺張床度坐起身，對住個窗係咁喊，係咁伸手去抓空氣。親戚問佢做咩事，個仔就喊住話：阿媽喺窗外面啊，佢話好凍，叫我出去陪佢。佢話帶我去河邊捉魚。親戚一聽，嚇到飆冷汗。但係慢慢個細路嘅身體一日比一日差，日日發低燒，塊面冇晒血色，對眼仲多咗一陣灰蒙蒙嘅氣。請咗幾多大夫返嚟睇都冇用，食咩藥都退唔到燒。就喺個細路快唔掂嘅時候，村口嚟咗個掛單嘅老和尚。親戚即刻抱住個細路去求救。和尚睇咗一眼個細路，嘆咗口氣，話唔係有鬼害人，係阿媽嘅愛變成咗攞命嘅刀。和尚冇畫符，亦冇做法事驅鬼。佢叫親戚喺秀姑生前住過嘅間房度點起一盞油燈，
然後和尚對住空蕩蕩嘅房門講咗一番話。佢話：秀姑，你睇下你個仔，你以為你晚晚返嚟睇佢係死佢，但你身上嘅陰氣已經凍病咗佢，你再唔放手，你個仔好快就要落陰曹地府陪你。你真係忍心睇住佢死？跟住和尚叫親戚將個細路抱埋去，叫細路對住空氣講：阿媽，我喺大伯度有飯食，有衫住，我過得好好，你安心去啦，唔好再返嚟揾我啦。你行近我好辛苦啊。傳說嗰一晚，房入面突然吹起一陣好大嘅陰風，吹到盞油燈忽明忽暗。但係當細路講完嗰句我好辛苦之後，風突然間停咗，盞油燈重新燒得好光。和尚話佢聽得明，佢放低咗啦。從嗰晚開始，個細路再無發過半夜驚醒嘅隱魂夢，燒亦都慢慢退咗，平平安安咁長大成人。呢個古仔聽落好似好遠，但裏面蘊藏住嘅佛理非常之深。秀姑唔係惡鬼，佢係一個偉大嘅母親，但係因為佢睇唔透生死，放唔低執念，佢嘅愛差啲害死自己最痛細嘅骨肉。好多時候，我哋夢見先人喺夢入面受苦，喺夢入面喊住叫你，你以為係佢哋喺下面冇錢使，被人蝦，其實好大程度上係你自己內心深處有愧疚，你覺得自己喺佢生前對佢唔夠好，你覺得遺憾，呢份愧疚同先人嘅不捨互相吸引，先至會製造出呢啲充滿悲傷同恐懼嘅夢境。你要明白，你喺夢入面跟住佢喊，應承佢嘅要求，唔係幫緊佢，而係將佢緊緊咁綁喺中陰界。真正嘅愛唔係死拉住唔放，而係知道時候到咗，就要學識勇敢咁揮手講再見。但係亡者嘅黏掛有時唔單止會反映喺夢入面，有啲人連日頭都會中招，甚至會喺身體上留低真真實實嘅痛楚。你有冇試過咁嘅經歷？明明呢排冇搬過咩重嘢，冇做粗重功夫，亦都冇拉傷肌肉，但係兩邊膊頭硬係覺得好攰、好緊，成個背脊好似俾嚿大石頭砸住咁。去睇西醫照 X 光，醫生話你骨骼正常。去睇中醫跌打，做推拿拔罐，拔完嗰2日好似鬆咗少少，但轉個頭，嗰種冤冤痛同埋沉重感又返嚟。最古怪嘅係，有時你行入屋企某個角落，例如先人以前最鍾意坐嗰張搖椅急邊，或者係佢生前成日煮飯嘅廚房，你會突然覺得背脊涼浸浸，有一股寒氣由腳底直衝上心口。你甚至會有一種錯覺，總係覺得身後面好似企咗個人，但攬轉頭，明明乜都冇。好多朋友遇到呢個情況，第一時間就嚇到飆冷汗，以為自己撞邪，又或者覺得係自己年紀大，血氣唔通，於是日日去揾師傅推拿，或者買埋一大堆膏藥貼。但今日我同你講，壓垮你嘅根本唔係咩病痛，亦唔係咩遊魂野鬼，而係一份你未還清嘅情債。點解會係背脊同膊頭？喺中醫同道家嘅角度嚟講，人嘅背脊有一條督脈，係全身陽氣最集中嘅地方，而兩邊膊頭就有2把陽火。當一個人陽氣旺盛，邪魔外道根本埋唔到身。但係當你身邊有至親過身，你日喊夜喊，情緒低落，食唔安坐唔落，你嘅陽氣就會跌到落谷底。呢個時候，先人喺陰間徘徊，佢哋個心好迷茫，好凍。佢哋冇咗肉身，只係剩低一股由執念化成嘅陰氣。當佢哋太過掛住你，行埋你身邊想睇下你，想攬下你嘅時候，佢哋身上嗰股冰冷嘅陰氣就會同你身上微弱嘅陽氣相撞。因為佢哋無形無相，只能夠依附喺你嘅氣場上面。而人體最容易承托呢股能量嘅地方就係肩背。你覺得膊頭重，其實係因為你孭起咗佢哋嘅思念。你覺得背脊涼，其實係因為佢哋嘅無助同悲傷正喺度侵蝕緊你嘅氣場。越係同你親近嘅人，呢股重量就壓得越深。好多時呢份沉重感唔係因為佢哋想害你。天下間邊有父母想害自己啲仔女，邊有老公老婆想拖垮對方？佢哋根本唔知道自己嘅靠近會令到你咁辛苦。佢哋就好似跌咗落冰窟入面嘅人，喺水中浮沉，出於本能，見到岸上面最親嘅你就死命伸手想捉住你，想攞少少溫暖。但結果係點？結果係你喺岸上唔單止救唔到佢，仲俾佢身上嗰陣刺骨嘅寒氣凍到你周身骨痛，
佛經地藏經入面有一句說話講得好透徹，經文話業力甚大，能的須彌，能深巨海，能將星到。用我哋平時聽得明嘅大白話嚟講，就係話人與人之間嘅業力同堅困，大到可以同須彌山，即係佛教入面最大嘅山一樣咁重，深到好似無底嘅大海咁深。好多人以為業力就等於做壞事嘅報應，其實唔係感情執念，唔捨得未講出口嘅道歉，未報答嘅恩情，全部都係業力。你肩背上面嗰座須彌山，就係由呢啲未曾好好告別嘅悲傷堆疊出嚟嘅。可能你會問，咁點解佢淨係揾我，唔揾屋企其他人？因為你哋之間嘅緣分最深，或者係因為佢臨走嗰陣最放唔低嘅就係你。可能佢生前應承過要睇住你大，但早走咗。可能佢病到口都開唔到嗰陣，你喺床前應承過會照顧好自己，但佢見到你家陣日日以淚洗面，佢個心根本安唔落嚟。呢份重量就係雙方嘅枷鎖。佢因為放唔低你，困喺中陰界受苦；你因為放唔低佢，搞到陽間嘅肉身百病丛生。你哋兩個，一個喺陰，一個喺陽，用互相折磨嘅方式去證明對方仲喺自己心入面。你諗下，呢種咁沉重嘅陪伴，真係你哋當初想要嘅咩？如果你身上真係有呢種肩背無端沉重，成日覺得身邊有股寒氣嘅記號，請你靜低心嚟，搵個自己一個嘅時間，喺屋企企定定，深呼吸，然後喺心入面默默對住嗰個方向講：我知道你喺度，我知道你擔心我，但係你睇下，我而家大個啦，我可以照顧自己啦。你趴喺我背脊度，我行得好辛苦，你亦都冇辦法去好嘅地方，我哋各自放手啦，好唔好？好多人試過，當佢哋真正由心底裏面發出呢個放手嘅念頭，再配合我哋之後會講嘅點燈同超度方法，嗰日下真，佢哋個膊頭會突然之間鬆晒，好似有一件濕透嘅厚棉用由身上甩低咗咁，成個人輕飄飄，連呼吸都順暢返。因為當你個心放開咗，陰陽之間嗰條互相拉扯嘅繩就自然會斷，佢終於可以轉身去佢應該去嘅地方。不過除咗夢境同埋身體上嘅沉重感之外，亡者嘅牽掛仲有一種更加隱蔽，但係殺傷力更加大嘅記號。有啲朋友平時生活正正常常，無法怪夢，膊頭亦都唔痛，但係每逢去到清明、重陽或者先人嘅死忌、生辰前後嗰幾日，成個人就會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咁，無端端發騰憎，睇咩都唔順眼，又或者成日屈喺房度喊，連飯都食唔落，個心好似俾針吉咁痛。點解一到呢啲特殊日子，你嘅情緒就會突然間崩塌？點解越係心地善良、孝順嘅人喺呢啲日子嘅反應就越強烈？今日我哋就嚟拆解亡者牽掛嘅第三個記號：逢時發愁，靈感通應。你以為自己係抑鬱發作，其實你係不知不覺之間變成咗陰界嘅一個接收器。你試下回想下，有冇試過咁嘅情況？無端端坐喺梳化度睇睇下電視，明明播緊好笑嘅綜藝節目，你無啦啦嘆一大口氣，又或者夜晚洗緊碗嗰陣，望住啲水流，眼淚就無端端係咁流，連自己都唔知喊緊乜。最慘嘅係，有啲人會變得脾氣好暴躁，行出街睇咩都唔順眼，去街市買餸覺得啲人頂住條路，返到屋企老公講錯半句說話就火星撞地球，鬧到拆天。去睇醫生，醫生話你壓力大，同身邊啲師奶朋友呻，人哋話你更年期發作，但你心入面好清楚，嗰種由心底裏面湧出嚟嘅灰暗、無力感，同埋嗰股無名火，根本唔屬於你原本嘅性格。點解一到呢啲特殊日子，你嘅情緒就會突然間崩塌？舊陣時啲街坊成日講節氣關口，喺傳統玄學裏面，節氣交替，大時大節，天地之間嘅陰陽磁場會發生好大嘅變化，陽氣轉弱，陰界嘅門戶氣場就會變得活躍。先人嘅靈識本來困喺中陰界，喺呢啲日子裏面，佢哋嘅能量會稍微增強，於是佢哋就會順住血脈同情分嘅指引，返嚟陽間睇下屋企人。但問題嚟啦，屋企咁多人，點解偏偏係你中招？點解其他兄弟姊妹食得瞓得，唯獨是你辛苦到好似病咗一場咁？因為你心太軟，你嘅情執太重，
佛門裏面有個詞語叫做同業相感，用我哋今日聽得明嘅大白話嚟講，就好似上一代人聽嗰啲老爺收音機咁。你想象下，成間屋有幾部收音機，其他兄弟姊妹嗰部早就轉咗去聽流行曲、聽財經新聞，大家各有各忙，掛住揾食，但唯獨是你呢一部收音機，因為你太孝順，你太放唔低，你嘅頻道一直死死咁停留喺先人過身嗰一日。當先人喺陰間徘徊，佢哋無肉身，感受到嘅只有孤獨、迷惘、寒冷同埋對你嘅牽掛。佢哋發出嚟嘅頻率係充滿焦慮同悲傷嘅。當佢哋一行埋嚟，屋企其他頻道唔啱嘅收音機根本收唔到音，但你嗰部因為一直對正佢個台，佢哋嗰份求不得、放唔低嘅雜音同悲鳴就全部俾你一滴不漏咁接收晒。所以你無端端覺得心翳，無端端想喊，甚至無端端發脾氣，嗰啲其實未必係你嘅情緒，而係先人嘅痛苦透過氣場嘅共振直接打落你嘅神經系統度。佢哋想講嘢但無口，佢哋想喊但冇眼淚，佢哋只能夠借助你嘅身體去發洩佢哋喺陰間嘅無助。我講過上一代人嘅例子，舊陣時喺大角咀啲唐樓度有個街坊，我哋叫佢榮叔。榮叔係個出名孝順嘅老好人，老母走咗10幾年，但每逢老母生忌前一個禮拜，榮叔就一定會出事，唔係突然間腸胃炎痛到入醫院，就係成個人黑口黑面，匿喺房度唔出聲，連最細嘅孫仔行埋去，佢都大發脾氣趕人走。佢老婆以為佢撞邪，買晒碌柚葉同元寶蠟燭返嚟擺。其實榮叔事後話，佢嗰幾日因為鋪頭忙，根本冇刻意諗起係老母生忌，但身體同情緒就自動波崩頭。嗰種感覺就好似突然間被一團好重嘅黑雲包住咁，點掙扎都出唔返嚟。呢個就係靈感通應最真實嘅表現。你大腦可能因為生活忙碌，暫時唔記得咗個日子，但你嘅靈魂，你潛意識裏面嗰條天線，從來都冇寬過。節氣一到，先人一埋身，你即刻中招。聽到呢度，可能你會覺得好心寒，甚至有啲嬲。咁係咪代表我啲先人好自私，死都要夾硬搞到我周身唔聚財？絕對唔係。你一定要明白，佢哋唔係有心搞事，佢哋只係太痛。喺佛法嚟講，中陰界係冇時間觀念嘅，佢哋日日夜夜都喺度重複緊臨。死前嗰一份痛苦同執念，可能係後悔生前對你唔夠好，可能係擔心你第時老咗冇人養，又或者係走得太急，一句道別都未講，去到特定節氣，佢哋能量強咗，就更加渴望得到陽間親人嘅安慰。佢哋靠近你，其實係發出緊一個求救信號。佢哋係想求道，佢哋希望你幫佢哋揾到一條出路，希望你幫佢哋解脫。但問題係，我哋陽間嘅人平時收到呢個信號之後做咗啲咩？一到清明、重陽，大家就買一大堆紙紮別墅、紙紮名牌手袋，幾千萬嘅冥絲銀紙，去到墳前一邊燒，一邊喊到呼天搶地。你以為咁樣就係盡孝？你以為燒多啲嘢，佢哋喺下面就過得好？其實你係用你嘅悲傷再次將佢哋鎖死喺原地。中陰身嘅靈識係靠念力去感應嘅。你每流一滴眼淚，你每講一句我好掛住你，你點解行得咁快？喺佢哋聽落去就好似千斤重嘅鐵鏈咁，死死咁鎖住佢哋對腳。你燒落去嘅嘢，佢哋未必收到，但你嘅眼淚同唔捨得，佢哋收得一清二楚。佛經入面講過，生者嘅眼淚跌落亡者身上，就好似將冰水淋落佢哋度咁，凍入骨髓。你越喊，佢哋喺陰間就越凍，越行唔開。佢哋見你咁痛苦，佢哋點捨得去投胎？呢份同業相感，如果唔去化解，就會變成一個死結。先人喺下面受苦，你喺陽間就年復一年咁折磨自己。你嘅軟心腸反而變成咗拖累雙方嘅毒藥。咁到底點做先至可以真正切斷呢條痛苦嘅鎖鏈，幫佢哋解脫，同時又解救你自己？自古以嚟，佛門都有一個最高明嘅超度方法，唔係叫你傾家蕩產去請幾多個師傅打齋，亦唔係叫你燒幾多車子錢，而係叫你為先人點一盞長明燈。但係你千萬唔好以為去廟度跌幾百蚊香油錢，寫個名，求其點盞燈就搞掂。如果你個心冇變，點1萬盞燈都冇用。
點解一盞平平無奇嘅細細油燈可以擋住千百年嘅業力，照光成條黃泉路？其實燈火本身係冇任何法力嘅，真正起作用嘅係你點燈嗰一刻嘅願力。為咗令你明白呢個道理，我同你講一單跨越千年、記載喺佛經入面嘅真實公案。呢個故事源自阿二世王秀決經。喺古時候嘅印度，有一次佛陀喺靈須山講經，當時嘅國王為咗彰顯自己嘅威水同埋誠心，命人喺由皇宮去到佛陀講經嗰座山嘅沿路點足幾萬盞大油燈。哇！嗰陣時幾萬盞燈排場有幾大，簡直係燈火通明，將成個夜空照到好似日頭咁光。嗰陣時城入面有個窮到撇嘅女人，我哋姑且叫佢做阿月。阿月窮到咩地步？佢連一個崩都冇，日日要靠行乞為生，連食餐飽飯都成問題。佢見到國王點咗幾萬盞燈去供佛，心入面好衰無，又好慚愧。佢諗：我今世咁窮咁折墮，就係因為我前世冇種下善因。我啲先人過身之後，我都冇能力為佢哋做啲乜嘢。佢哋而家喺下面一定好受苦，我一定要點一盞燈，為先人照亮出路，亦都為自己懺悔。於是阿月去街頭乞咗成日，受盡白眼，終於乞到2個銅錢。佢連飯都唔捨得買，揸住呢2個沾滿汗水同委屈嘅銅錢，跑去油鋪買燈油。油鋪老闆見佢得2個錢，忍唔住笑佢：喂，阿孫，2個錢買得幾多油啊？滴2滴就燒完啦，你買嚟有咩用啊？阿月流住眼淚話：我想點一盞燈，回向俾我過身嘅親人，等佢哋唔使喺黑暗入面挨凍，亦都願呢盞燈可以破除我心入面嘅無明執念。老闆聽完，心入面一震，覺得呢個女人雖然窮，但個心好大，於是偷偷地俾多咗少少油佢。嗰晚，阿月將佢嗰盞細到唔可以再細嘅油燈放喺國王嗰幾萬盞華麗大燈嘅最尾。奇蹟就喺第2日凌晨發生。天光嗰陣，佛陀嘅大弟子目犍連尊者負責去熄滅啲燈，因為日頭出太陽啦，唔需要再點燈。目犍連尊者係佛陀弟子入面神通第一嘅，佢用線一撥，國王嗰幾萬盞大燈，無論入面啲油有幾滿，火有幾猛，全部應聲熄晒。但唯獨是阿月嗰盞最細、最唔起眼嘅油燈，點撥都唔熄。目犍連尊者覺得好出奇，於是運用神通，吹起一陣大風，想將盞燈吹熄。點知陣風越吹，阿月嗰盞燈就燒得越旺，啲火光直衝上天，甚至穿透咗地底，照亮咗成個陰曹地府。陰間嗰啲原本受緊苦、困喺黑暗入面嘅亡靈，一見到呢道光，全部都停止咗喊聲，感受到一種前所未有嘅溫暖同平靜。目犍連尊者大驚失色，走去問佛陀：世尊，點解我用盡神通都吹唔熄呢盞咁細嘅燈？佛陀微微一笑，講咗一句震動3000大千世界嘅說話。佢話：呢盞燈莫講話係你，就算係4大海水全部湧過嚟，都淋唔熄。因為點呢盞燈嘅人，佢發出咗廣大無私嘅願力。國王點幾萬盞燈係為咗面子，係為咗自己嘅功德，但呢個窮女人點呢盞燈係將佢成條命、成副身家同埋對眾生嘅大悲心全部傾住落去。願力之光係任何業力嘅風都吹唔滅嘅。老友記，你聽得明呢個古仔背後嘅玄機未？你以為超度係科金啊？你以為俾錢買盞最貴嘅蓮花燈，個天就會幫你搞掂晒啲因果？當你去到寺廟點着嗰盞長明燈嗰陣，你個心喺度諗緊乜？如果你個心依然係老公啊，你死得好慘啊，你掉低我一個，我點算啊？如果你個心依然係你唔好走住啊，我好掛住你啊，我話俾你聽，你點嘅根本唔係燈，而係一條將先人五花大綁嘅鐵鏈。你嗰種充滿私心、充滿哀怨、充滿不捨嘅念頭，將嗰盞實體嘅燈光全部轉化成陰界入面最重嘅陰氣。先人睇到嘅唔係光明，而係你扔落去嘅一個咁大石頭，壓到佢哋連氣都唞唔到。佛門勸人為亡者點長明燈，真正嘅法理係咩？係一燈能破千年暗。呢個暗唔單止係黃泉路上面嘅黑，更加係你同先人心入面嗰個解唔開嘅無明執念。燈只係一個道具，一個藉口，真正要點亮嘅係你嘅心燈。當你企喺佛前點起嗰盞長明燈嗰一刻，你必須要好似阿月咁，
將所有嘅私心同執着全部放低。你望住嗰點火光，你個心要發出一個最強大嘅願力。你要同先人講，過去嘅恩恩怨怨，天平停平停，去到今日，借住呢盞燈，我哋一筆勾銷。我唔再用眼淚留住你，我亦唔再要你喺下面掛住我。我願呢點光明，照光你前面嘅路，你安心去投胎，安心去一個更加好嘅地方。你放心，我留喺陽間，一定會好好咁活下去。當你由心底裏面講出呢番說話，當你真正願意放開手嗰一猛那，你身上嗰份沉重嘅牽掛，你半夜驚醒嘅痛苦，就會隨住呢盞心燈嘅點燃，瞬間煙消雲散。而你嘅先人亦會喺同一秒鐘喺陰間見到一道穿透一切嘅強光，呢道光會化解佢哋身上所有嘅寒冷，接引佢哋脫離苦海。呢個先至係長明燈不滅嘅真正秘密。渡人永遠都係先渡己，你個心唔見光，先人又點會揾到路返屋企？但係講就容易，做就難。好多重感情嘅老友記聽到要放手，心入面第一時間係抗拒嘅。你會覺得，如果我唔喊，如果我連掛住佢都唔敢，咁我咪即係好無情，我係咪背叛咗佢？如果我都放低咗佢，佢喺下面孤零零一個，咪好慘。呢種諗法係我哋凡夫俗子最容易犯嘅迷思。你記住，佛法裏面講嘅放下，從來都唔係叫你忘記放下，唔係叫你抹殺過去嘅感情，亦唔係叫你當佢無存在過。放下係放低嗰種死死揸住唔放嘅執着，係斬斷嗰條互相折磨、互相拖累嘅無形鎖鏈。你記住佢嘅好，感恩佢對你嘅付出，然後帶住佢留俾你嗰份愛，好好咁過埋你自己下半世。呢個先至係對亡者最頂級、最有力量嘅超度。點解我會咁講？我哋打開地藏菩薩本願經，裏面有一個好核心，但好多人都誤解咗嘅秘密。經文入面有句說話叫做七分獲一，六分乃生者自利。用我哋平時聽得明嘅大白話嚟解釋，就好似請食飯咁。你為咗過身嘅親人去做功德，去誦經，去點燈，去行善，呢一切就好似你煮咗一台好豐盛嘅餸菜，但係先人喺陰間其實只係食到呢位餸嘅1/7，咁其餘嗰6/7去咗邊？去咗你自己度。你食大份，先人食細份。點解會咁安排？因為天地之間嘅因果法則就係咁，你先至係真真正正去發心去行動嗰個人，你嘅心念轉變咗，你嘅業力先至會改變。你試下諗下，如果你自己個心都係苦嘅，你日日眉頭深鎖，成個人散發住負能量，你端過去俾先人食嗰1/7，都係充滿苦澀味嘅。你想先人食得飽，食得甜，你自己首先要飽起嚟，你自己個心首先要有光明。如果你仲係俾個3個記號，半夜驚醒，肩背沉重，逢時發愁，折磨緊。如果你懷疑自己就係被亡者牽掛住嗰個人，我而家就教你3個真真正正可以幫到佢，又幫到你自己嘅方法。第一步，點燈回向，但千萬唔好帶住眼淚去到清靜嘅寺院，或者喺屋企清靜嘅角落，幫先人供一盞燈，一杯清水。但係記住，點燈嗰一刻，唔好再喊，唔好再求佢保佑你，更加唔好再講我好掛住你。你要喺心入面平平靜靜，但係好堅定咁同佢講，我知道你掛住我，但你睇我而家過得好好，你唔需要再擔心我，更加唔需要留喺我身邊。我願呢盞燈嘅光明照亮你前面嘅路，你跟住光行去一個無痛無苦嘅好地方。我哋各自安好，緣聚緣散。今日我將你交託俾佛菩薩，你安心上路啦。呢番說話就係斬斷情執嘅利劍。你個心一鬆，佢喺下面嗰條鎖鏈就即刻斷開。第二步，代佢行善，將陰執轉化為大愛。好多人一到大時大節就中意燒幾千萬嘅冥紙，燒紙紮名車大屋。其實嗰啲嘢只能夠滿足生者嘅虛榮同埋自我安慰，對亡靈嘅幫助微乎其微。真正可以幫佢哋積累福報，脫離中陰界嘅係行善。你可以用佢個名去捐少少錢俾有需要嘅人，去助印善書，或者去買啲米派俾老人家。每做一件善事，你都可以喺心裏面默默回向，願將今日行善嘅功德
全部回向俾我過身嘅親人某某某，願佢離苦得樂。你將對佢嗰份私家嘅小愛轉化成對大眾嘅大愛，呢股強大嘅陽光善氣係任何陰界嘅寒氣都抵擋唔住嘅。佢喺陰間就會因為你嘅善行感受到真正嘅溫暖同庇佑。第三步，好好生活就係最強嘅超度，呢一點係最難，但亦都係最重要嘅。你知唔知先人喺中陰界徘徊，望住陽間嘅你，佢哋最想見到嘅係乜嘢？唔係見到你為佢着校服着足3年，亦唔係見到你對住佢張相流眼淚。佢哋最想見到嘅係你食得落飯，瞓得安寧，識得笑。你每笑一次，你身上嘅陽氣就會發出一道光，呢道光會直接穿透陰陽，照落佢哋身上。你過得越好，你個人越開朗，佢哋喺下面就覺得越安慰。你徹徹底底咁放得低，佢哋先至可以毫無掛礙咁轉身去投胎，去迎接佢哋嘅下一段旅程。講到呢度，我哋呢期嘅內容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回頭望下，一開始我哋講嗰啲好遠嘅記號，半夜無端端驚醒，背脊覺得好重，一到死忌就情緒崩塌。你原本以為係撞邪，以為係命中注定嘅劫數，但去到今日，你應該睇得好清楚。所謂嘅陰氣，所謂嘅玄學異象，講到尾，其實係你同親人之間未曾化解嘅心結。佛門講嘅超度，從來都唔係一場做俾外人睇嘅法事。超度亡者本質上係超度你自己心入面嗰個傷晒嘅靈魂。你唔放手，菩薩落嚟都拉佢唔走；你一放手，遍地都係接引嘅蓮花。生死嘅距離好遠，但心嘅距離好近。請你用慈悲做眼，用智慧做引，為嗰啲仲喺黑暗入面牽掛住你嘅親人，點起一盞真正嘅心燈啦。你行出陰霾嗰一日，就係佢哋得救得脫嗰一時。好啦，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如果你覺得呢啲內容幫到你，請你訂閱呢個頻道，點個讚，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喺評論區寫低你而家最放唔低嘅一件事，或者最掛住嘅一個人，寫出嚟，面對佢，你個心就會鬆啲。祝願大家心燈長明，百無禁忌，好好過日子。我哋下期再見。